同你介紹咧2026年呢一部 Supergirl 咁啊，呢部戲咧其實演出嘅 Supergirl 呢個角色呢個女仔咧就叫做 Mini Alcock 啦。咁其實咧佢曾經喺 HBO 嘅一啲series 咧啲劇集裏面咧係飾演過 Rihanna 個女嘅。咁而喺2025年嘅 Superman 嘅系列咧，佢都客串做過超人。而而家呢2026年嘅版本咧，佢就擔正女主角啦。咁啊年紀非常之輕，得26歲啫。咁其實呢個故仔咧就非常之簡單。咁啊主要係講咧即係Millie Alcock你飾演呢個 Sarah 呢個女仔啦。其實佢就係好似生活咗喺一個自己嘅空間、自己嘅世界裏面。咁啊其實咧佢住嗰個環境咧都係一個好復古啦、好懷舊嘅，好似一個流動車咁樣嘅環境啦，同隻狗啦，好錫隻狗。咁啊，成套戲咧其實都好重複，就係講佢隻狗咧，因為咧就俾啲惡魔咧就係即係打咗毒針啦。咁啊，佢咧就要希望可以攞到解藥。成套戲咧都係重複，即係兩個目的嘅，就係一就係救狗，第二咧就係去殺嗰個惡魔Crane 個惡魔啦。咁套戲都係好重複，講好多復仇嘅一啲嘅歷程啦，點樣去救狗啊，點樣去殺嗰個 Crane 啊，咁啊都有啲交代咧，佢自己點解會走到去呢個空間咁樣。咁但係咧佢成長，即係一路成長嗰個古仔咧，嗰方面咧其實就缺少咗嘅。有啲人 comment 咧就話呢套戲咧有好多嘅朋克風啊，即係意思係其實佢一路打鬥咧就有好多啲搖滾嘅歌啊，或者係一啲好激烈嘅感覺咧，好似即係好復古嘅感覺啦。咁啊即係亦都係將呢個好現代化嘅26年嘅 Supergirl 咧，突然間好似好搖滾、好懷舊版本咁樣。咁同埋我覺得佢拍攝嗰個通咧，即係嗰個成個感覺都係懷舊 feel 嘅，即係整個感覺都係好似用一啲比較懷舊嘅畫面咧去帶出呢個故事啊。咁如果啲朋友係中意睇星球大戰系列咧，中意睇怪物嘅話，可能呢部戲咧都會滿足到你，因為呢套戲裏面突然間會出現好多怪物啦。咁啊，雖然係一啲即係而家呢個時代設計嘅怪物，但係相對咧嗰個怪物嗰個風格咧，都令到人哋諗起，哇！呢啲好似以前 Star Wars 嗰啲怪物公仔咁樣喎嚇。咁裏面咧亦都有啲着眼嘅角色嘅，譬如有一個好似 Kiss 嘅成員嘅話搖滾嘅一個電單車手啦，佢嗰個角色咧，亦都係突然間出現，好似點綴咗啦，即係少少 Supergirl 嘅氣氛啦嚇，可以有啲拯救佢嘅咁樣啦。咁而咧做佢表哥嗰個 David Carswell 啦，咁亦都出現咗幾場啦，有啲交代咗佢哋嘅關係啦，少少嘅成長嘅原因等等啦。但係我就略嫌係少咗啲嘅嚇，即係少咗即係雖然即係出現咗幾場同佢傾偈咁嘅部分，咁但係我覺得可以再多啲咯嚇，可以再多啲睇到佢哋兩個之間嘅關係。或者Superman 可以多翻少少嚇，咁啊我自己呢個個人感覺啦嚇，咁啊似乎就係略欠咗啲嘅呢度。咁不過就即係如果你要睇即係女仔打呢啲咁嘅動作嘅電影啦，呢 Supergirl 一定滿足到你嘅。嗱，睇呢套戲咧唔可以抱住睇 Superman 嗰個感覺入場嘅，咁啊因為呢套戲咧其實我覺得佢係即係好復古嘅拍攝啦，好多一啲場景怪物嗰個拍攝手法都係好50年代，即係嗰啲懷舊嘅色彩啦，甚至乎嗰啲小酒吧裏面嘅一啲人物比較感覺咧都好似係一啲布偶嘅電影等等。咁但係咧就即係睇 Supergirl 佢嗰個打手法啦，或者佢嗰種女強人嗰種點樣拯救佢隻狗仔嗰啲愛心嘅感覺啦，同埋即係成套戲佢有好多即係打鬥嘅部分，咁我覺得都滿足到好多中意睇女仔打鬥片嘅朋友嘅。支持唔同類型嘅電影 Supergirl。